大家好，又係我文欣晴 Renaissance。一直以嚟咧都有觀眾或者學生問我啦，喂，有冇一啲最新嘅 AI 資訊或者新聞你可以定期咁樣分享俾大家啊？嗱，所以咧我決定啦，嚟緊咧除咗會好似之前咁樣啦，做一啲工具介紹或者係教學影片之外咧，都會做今次呢一類型嘅影片嘅，定期咧為大家更新一下 AI 界嘅最新消息嗱，包括新聞啦，嚟緊會出嘅 AI 工具啦，同埋現有工具出嘅新 version 啊、新功能等等都會嘅。咁而 AI 世界咧真係太多嘢入地啦，真係一時咧係講唔晒嘅。咁所以咧，希望呢一個 AI 科技快訊系列嘅影片咧，就可以俾大家大概了解下 AI 科技有啲咩新動態咁樣啦。咁我會定期咧送上資訊俾大家嘅。但係如果大家係想深入了解係可以點樣應用同埋點樣幫到你嘅生活同埋工作嘅話咧，我同時都有一個線下嘅 AI 實體課程，主要咧係教大家點樣利用 AI 啦，應用喺你嘅工作上，特別係營運你公司嘅 social media 上面嘅。咁都會係我課程嘅重點啦，教大家做呢樣嘢啦。咁如果你對課程有興趣嘅話咧，非常之歡迎你參加我嘅 AI 免費講座，嚟了解一下我嘅 AI 課程詳細內容嘅。咁而報名鏈接咧喺影片嘅描述欄就揾到噶啦。講座每星期都有嘅，報咗名之後，我哋會有同事 WhatsApp 聯絡你出席日期噶啦。而如果你哋想定期得到一啲 AI 嘅資訊咧，記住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呢條片啊，俾啲支持同埋建議我，多謝晒。好啦，我哋嚟啦，我哋首先講下一啲 AI 官方公司嘅最新消息先。第一件事，我哋講下 OpenAI 啦，大家都應該知道啦。OpenAI 咧最近推出咗 ChatGPT 4O 即係 Omni 之後咧，睇過嘅 demo 都知道，哇，真係嚇親人啦，係咪？嗱，據說咧，自從發佈會之後咧，嗰一晚啊 ，OpenAI 嘅收益係一夜之間即時係 double 咗嘅。咁所以咧，你明白點解啊？明明都未 ready 啊，俾人做到佢 demo 試嘅嘢啦，都做唔到，連 voice model 都未真係用得嘅時候咧，就已經咁急出嚟做一個發佈會啦，仲推出埋俾大家用添。我就會話早賺早享受啊嘛，其實都唔係嘅，即係可能即係推出咗之後，咪可以早啲測試咯，係咪？好啲咁講啊。係啦，咁講翻4O先，未了解有幾強大嘅朋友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幾條影片啦。咁我會放埋個連結喺描述欄嗰度嘅。而我呢排咧日日都有收到學生啊或者係朋友啦問我點解喂 ChatGPT 咧自從出咗4O 之後咧，成日又撈唔到啊，用唔到啊等等問題啦。我喺呢度一次過答大家啦，大家唔使驚嘅，因為呢排咧 ChatGPT 嘅 server 係極度唔穩定嘅，都當然情有可原啦。一夜之間突然間多咗咁多人開 account 啦，又同埋咁多人 upgrade 咗做 Plus 嘅付費會員啦，咁 server 負荷唔到咧，其實都好正常嘅。咁而諗翻起啦，當初啊出咗4之後咧，都有一段時間係成日都會 error 啊、timeout 之類嘅問題啦。咁我試過咧有一個禮拜啊，用網頁版生成唔到圖片嘅，手機版又得喎。然後咧過多一個禮拜就調轉咗啦。咁而啱啱過去一個星期啦，其實我都成個禮拜咧係用唔到手機 ChatGPT App 版嘅語音對話模式㗎啦。電腦係用到嘅，咁手機用唔到啫。但係琴日咧都仲未用到嘅，今日又突然間用得翻啦。咁所以呢啲情況咧，我哋除咗等下等佢修復下之外咧，其實都真係冇乜嘢可以做嘅，只可以希望佢快啲搞翻掂，俾我哋用得開心啲啊。咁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唔係 VPN 問題，都唔係你部機嘅問題，係 ChatGPT 太受歡迎啦。而佢哋要時間咧先至可以解決到 overload 呢個問題嘅啫。好嘅嘢咧值得等啊嘛，係咪？咁我哋等下啦。好啦，我哋講下 Apple 啦。呢個消息咧簡直係超級開心啦！有報道咧就預計 OpenAI 同埋 Apple 咧已經達成咗一個合作協議，而合作內容嘅細節咧預計會喺下個星期嘅 Apple 搞嘅 Worldwide Developers Conference 嗰度公佈嘅。嗱，雖然咧其實呢個消息係未有官方證實嘅，只係大家預計嘅啫。但係已經咧有風聲吹到好行啊，話未來嘅 iOS 入邊咧，我哋可以直接喺 iPhone 嗰度係用 ChatGPT 噶啦。嗱，但係都係嗰句，呢件事咧係未經官方證實，但係都有報道咧話其實咧，喂 Apple 咧佢根本都未決定好究竟同 Google 嘅 Gemini 合作啊，定係 OpenAI ChatGPT 合作。但係咧加入 AI 功能喺 iPhone 入邊呢件事咧，就肯定係 confirm 咗一定會有噶啦。咁所以無論最後係用 Gemini 啊，定係 OpenAI 都好，其實呢件事都會對 iPhone 嚟講係一個超級大嘅 upgrade 啦。佢會可以幫我哋處理日常生活中嘅各種問題啦，例如有啲咩咧？自動整理提示信息啊，新聞文章撮要啊，撰寫語音記錄啊，又或者係AI 改圖啊，修改你相簿入邊嘅圖片等等啦。而另外咧，報道都有提過啦，佢仲可以無縫整合到 Apple 其他嘅服務入邊嘅喎。嗱 Siri 就一定啦，唔使講啦。咁就連 Apple Music 啊，又或者係其他 iPhone 入邊有嘅 app 啊，例如 Calendar 啊、App Store 啊，都會有
ChatGPT 或者 Gemini 嘅加持咧，就變咗係 iPhone 內建都會有嘅功能啦。咁應用咧，絕對真係一定係會多到不得了嘅。咁幻想下都已經好開心啦，係咪？但係咧，撥一撥冷水先，大家唔好唔記得香港而家暫時係未用到 ChatGPT 同埋 Gemini 嘅。咁究竟到時喺呢一個新嘅 iOS 入邊啊，就算有 ChatGPT embed 咗入去都好啦，係咪代表我哋會用得呢？嗱，呢個真係唔知嘅，真係冇人知嘅。雖然報道咧都有提過嗱，iPhone 新 iOS 咧，佢嘅 AI 功能係可以用 offline 嘅形式去做我哋嘅助手嘅，但係我哋電話本身係有上網噶嘛，會唔會係知道地區喺邊之後咧就會自動 block 咗 disable 咗 ChatGPT 或者 Gemini 呢個 function 呢？嗱，呢樣就真係唔知啦。咁所以咧，真係要到時我哋香港區自己試下先知啦，或者等官方公佈詳情啦。嗱，而我一知道消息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噶啦。好啦，而家我哋就介紹下最近嘅 AI 電腦產品啦。Microsoft 咧就推出咗一條全新嘅電腦產品線啊，叫做 Copilot 加 AI 電腦啊。呢啲電腦咧係配備咗 NPU 嘅晶片嘅，即係神經處理單元啊，專門咧係為 AI 操作而設嘅。咁我哋以前用 GPU 啦，呢個 NPU 咧係比起 GPU 咧可以幫到你做多好多嘅嘢啦，又快好多啦。咁首先咧，佢喺生成大部分語言模型請求嘅速度上面咧係快咗好多嘅。而其次啊，佢可以基本上咧係即時生成圖像啦，仲可以即時翻譯音頻啦，支援超過40種語言啦，同埋即時字幕等等嘅功能啦。而 Microsoft 咧將會喺6月18號啊就開始接受呢一批電腦嘅預訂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留意下啦。但係呢個都唔係最大嗰個消息。呢次發佈會上面最大嘅消息咧，就係操作系統上運作嘅方式啊。嗱，基本上咧，呢啲 AI 電腦啊，係會記錄你熒幕上發生嘅所有嘢，令到你咧係可以喺任何啊你喺電腦上面做過嘅嘢啦，然之後你提出問題啦，佢都可以答到你。例如係乜嘢咧？如果你可能幾個星期前啊收到一個 message 咁樣，咁你就唔記得咗呢個 message 或 email 啦，放咗喺邊或者內容係咩？咁你可以問翻 AI 個 system， 佢就會通過語言嘅模型啦，同埋聊天嘅界面啦，話俾你知相關嘅資訊㗎啦。咁都可能會有好多人會問啦，哇，咁會唔會好耗電㗎？啲電食得好勁㗎？咁部機會唔會頂唔順嘅咧？咁但係 Microsoft 咧就話啦，呢部電腦嘅電池咧續航時間係比 MacBook Air 咧係高出58%嘅。咁而且語言模型咧通過 NPU 嘅處理嘅效率咧係而家用 GPU 模型嘅20到100倍咁多嘅。咁可以話咧 Microsoft 係俾咗你嘅電腦一個叫做攝影記憶啊，我哋叫 photographic memory 嘅功能啦。咁佢會記住你熒幕上發生嘅一切。咁當然啦，大家都應該會第一時間就諗啊，會唔會有私隱問題等等呢？咁但係放心，你係可以隨時暫停啦，或者甚至乎係唔用呢個記憶功能都得嘅。咁佢就唔會記住你熒幕上嘅內容啦。咁而呢一條 Microsoft 新 line 嘅電腦咧，仲有其他 AI 工具可以用嘅。你可以用 Microsoft Paint 啦，同埋生成式嘅 AI 啦，生成更加真實嘅圖像啦。嗱，佢哋仲有講過咧，佢哋嚟緊會同 Adobe 合作啦，逐步會將 Creative Cloud 入邊嘅一啲工具啦，就放喺呢部電腦入邊嘅。所以聽起嚟咧，因為有呢一個 NPU 啦，咁佢哋需要重新編寫代碼啦，咁確保呢一啲應用程式咧可以喺呢啲新工具上運行。咁所以咧應該都會係要啲時間先會實現嘅。嗱，佢哋仲話，如果當 DaVinci Resolve Studio 咧放咗入呢部電腦入邊，用佢哋嘅 NPU 嘅話咧，佢哋就開始可以有一個功能，就係 AI 學習你點樣矯飾啊，又或者去 mask 啊、退地啊咁樣咧。即係呢個係對於我哋呢啲影片製作行業嚟講咧，係一個超級慳時間嘅嘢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究竟呢樣嘢係幾時會有咧？咁就真係未知啦，大家等下啦。咁而大家咧可能都會留意到一個現象啊！嗱，以前嘅新科技啦，好多都係會用得到嘅時候先會公佈啦，公佈咗之後咧就直接出啦，直接用啦，用到佢講嘅 full function 啦，再 upgrade 嘅時候咧就叫做下一個版本咁樣啦。咁通常咧喺未公佈之前咧，佢哋會可能會好徹底咁樣做好多 black box 嘅 testing 啦，或者去研究啦，準備好先會推出街嘅，係咪？咁而咧，但係 AI 科技發展得咁快嘅關係咧，令到好多大小公司咧都好似好驚蝕底咁樣啊，忍唔住係要喺根本都未準備，都有排未推出嘅情況之下咧，就已經開個發佈會公佈咗先啦，甚至係直接推出過佢哋未完整嘅 AI model 啦。咁啊，所以咧，大家會留意到咧，有好多新嘅 AI 工具咧，都係推出嘅時候其實未 OK、未完善嘅。但係你俾啲時間去用下佢嘅話咧，通常都會喺唔使 upgrade 新版本嘅情況之下，同一個版本都會慢慢越用越聰明啦，越用越好用啦。咁而 ChatGPT 當然就係一個例子啦。咁而作為用家嘅，當然希望佢一出嘅時候就已經係完善啦，係咪？咁所以我係願意等你慢慢完善好
某個 model 先俾人用啦，大家會開心啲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好中意留意一啲 AI 科技嘅 white paper， 即係白皮書啦。咁我哋即係如果唔知嘅朋友，我提一提白皮書係咩嚟啦？白皮書咧即係仲係喺研究階段嘅技術報告。咁而入邊咧就有一啲研發中嘅工具嘅報告啦，同埋 demo 啦，咁佢哋會公開俾人睇啦，發佈俾大家睇啦，係仲未有得用嘅嘢嚟嘅。但係可以咧俾大家知道一下嚟緊會有啲咩 AI 工具會出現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嚟講下一啲 AI 有關嘅研究 white paper 啦。好，今日咧就首先講一個同 3D model 有關嘅工具研究報告先。嗱，呢個報告咧就叫做 GSLRM， 咁係講關於高分辨率高 C 3D model 嘅報告嚟嘅。嗱，佢哋聲稱啦就可以喺20秒之內咧就將2至到4張嘅圖咧合拼，然之後創建一個 3D model 嘅。咁而佢係個效果咧就可以做到真係用咗一個 high definition 嘅一個 scanner 啦，一個 3D scanner 咁樣去 scan 一樣啦，又或者係直接喺電腦嗰度去 render 一個模型出嚟咁樣啦。咁而平時我哋做好一個 3D model 咧，真係要花超級多嘅時間同技術嘅。咁而今次呢個技術咧，對於需要快速生成 3D model 嘅行業，即係可能例如建築設計啊、architect 啊，又或者係遊戲開發嘅話咧，就真係一個重大嘅突破啦。咁其實呢類功能嘅 AI 工具咧，一直都有人研究緊，甚至係已經出咗添嘅。但係就咁睇 demo 嘅話咧，今次呢一個 white paper 啊，佢絕對係最精彩嘅 high definition 嘅 Gaussian 3D model 嘅例子之一啦，真係佢真係算高分㗎啦。咁喺佢哋嘅網站入邊咧都有好多例子啦，嗱，好似呢一張咁樣啦，有好多枕頭嘅梳化圖片啦，單靠一張圖片咧就可以生成大量嘅 3D 資訊啦。咁而呢一個工具咧喺未來只會越嚟越強大嘅啫，而對於創作可能 3D 影片啊、AR 甚至 VR 嘅世界咧，都會有非常之大嘅幫助嘅。嗱，好啦，而仲有一份白皮書嘅研究報告就話啦 ，AI 咧可以透過打提示詞咧嚟創造一個 high definition 嘅 3D model 嘅 material 喎。咁呢個技術咧其實可以大大咁提高呢個亦都係 3D model 嘅效率同埋質量啦。如果加埋頭先嗰個簡直係 perfect 添啦。尤其是咧對於一啲需要精心去精細材質嘅一啲設計項目啦，例如可能電影特效啊、VR 啊，呢個工具嚟講咧就真係非常之正啦。咁平時咧做開 3D material 嘅朋友咧都知道應該係一個好複雜嘅過程啦。咁我自己唔識做嘅，咁但係我身邊有好多朋友係做呢一個工作啦。咁我知道係有幾複雜啦。可能你要將呢 3D 咧係拆開晒佢啦，然之後進行大量嘅畫畫啦，然之後再創建好多 net 咁樣，即係好多網格咁樣啦。哇！真係睇見都複雜，但係咧利用呢個功能咧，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創造一啲材質啊、陰影啊之類啦。咁 CG artist 嘅工作咧就非常之有效率啦。之後好，而另外啦，就介紹一個咧同服裝設計 fashion design 相關嘅研究中嘅工具俾大家啦。佢叫做 Lega。咁啊，佢基本上咧就可以咧令到你改變影片中人物入邊嘅衫啊！哇，呢個係非常之好，我好需要。咁你淨係咧需要upload 你條片啦，然後咧 AI 工具就會幫你自動拎個人物出嚟，同埋佢哋嘅衫分開佢，然後咧就可以隨便咁樣去換你想要嘅衫啦。呢一個功能咧，即係簡直係福音嚟嘅對我嚟講。因為如果你喺後期製作嘅時候咧，先突然間發現哇嗰件衫唔啱啊，嗰件衫想換嘅話咧，而家係真係比較困難，你只可以重新拍過嘅啫。咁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咧，即係極其量啊，只可以可能改下顏色啊，加少少 strap 啊，即係好微量嘅改動啦，甚至乎咧仲要係再重新做個 3D model 啊，做個合成技術啊，哇好多嘢搞一堆嘢先得。但係有呢個工具嘅話咧，你淨係需要 drag and drop， 咁就可以簡單咁換背景啦、前景啦，甚至乎係件衫啦。好，然後啦，我哋就講講其他工具同埋新聞啦。年幾前咧 OpenAI 都出過一個叫做 ChatGPT Classify 嘅工具，唔知大家知唔知啦？佢係用嚟咧分辨 AI 生成同埋人手寫嘅文章嘅，佢可以辨認到啦。但係好快咧就已經被宣布下咗架，因為佢哋嘅準確度咧就非常之低啦。咁啊都知道佢哋唔會咁容易放棄噶啦。咁所以 OpenAI 咧最近啊佢就研究緊一個可以去辨認一張圖片或者影片究竟係咪用 AI gen 出嚟嘅咧嘅一個工具嘅。今次咧就唔止係文字識別咁簡單啦，就係咧佢目標就係睇埋圖同埋影片嘅。咁而呢個工具啊，佢聲稱啊準確率咧係可以高達95%嘅，但係暫時咧測試上咧都有一個少少嘅 bug 啦，應該係剩翻嗰5%啦。就係如果你喺嗰張圖度加少少 noise 嘅話咧，其實個準確度就會即刻下降啦。咁所以呢一方面咧，相信佢哋會改善嘅，希望佢哋改善到。而呢一個研究對於監控 AI 生成內容啦，同埋防止誤用啊，防止發布一啲虛假資訊方面咧，就超級有大幫助啦。而呢一個安全同埋道
德倫理嘅隱患咧，都係點解 Sora 仲未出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OpenAI 都有提過嘅，佢哋要同 Red Team 研究好點樣可以解決安全問題啦，做好多測試啦，佢哋先可以安心公開 Sora 俾大家用嘅。咁都係嗰句啦，好嘢唔怕等，做好晒先出，好過出咗先有問題發生，係咪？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講下現有嘅工具上嘅 update 啦。Canva 咧，佢哋咧早前就喺佢哋嘅 Canva Create 2024大會上面就宣布咗啦，佢哋會推出全新嘅功能嘅一堆嘅。咁呢啲功能咧有好多對日常嘅設計工作都好有幫助啦，包括文字生成圖形啦，同埋佢哋嘅 Magic Switch 啦。咁佢可以做咩咧？係可以令到你好輕鬆咁樣將設計轉換成唔同嘅格式同埋風格嘅。咁啊，生成圖形同埋圖片呢方面咧，我就唔多講啦，用法都應該同其他嘅圖片生成工具大同小異嘅啫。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研究去玩下啦。咁我想特別一提嘅咧就係訓練佢嘅 AI 系統咧學你嘅寫作 style 喎，呢個先係最好玩。咁呢個功能啦，我覺得幾值得玩嘅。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啦。咁咧我就開一個文件先啦。開一個文件之後咧，我就喺Wikipedia 嗰度咧準備咗一段小嘅文章啦，冷冰冰的文章啦。咁就係介紹咩叫人工智能啦。咁我假設我 copy 咗佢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咁我就喺呢一度咧，求其打一段字先。好啦，咁我 highlight 咗呢段字之後咧，佢有一個叫做魔法文案工具嘅，下面就係一個叫做變更口吻啦。嗱，英文版咧佢係叫做change voice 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啦。佢呢個 voice 咧就唔係講緊我哋聽到聲音嗰個出聲嗰個 voice 啦，佢係講緊你講嘢嘅 style 啦、語氣啦。咁呢個係你嘅 voice 啦。咁中文就易認好多 make sense 好多啦。咁就叫做變更口吻啦。好啦，咁第一件事咧，你要去創建一個你自己嘅口吻出嚟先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去新增口吻嗰度啦。好，呢一度咧，你就可以揾一啲你可能之前有打過嘅文章啊，又或者係你自己嘅風格嘅一啲文啊，甚至乎你想參考人哋嘅風格嘅文章啦。咁我自己就有一個 script 嘅，即係就係今日呢條片嘅 script 啦。好啦，咁我就將我嘅自己打嘅 script 咧就放咗落去啦。咁我打嘅 script 咧就係口語化嚟嘅，廣東話口語化。咁我就試下佢究竟可唔可以將個語氣變做咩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佢就會分析我段文字啦。咁佢就會去形容下我嘅口吻係點樣先。咁佢會用文字去形容嘅。你的寫作應採用非正式對話式嘅風格，係咯，啱啊，係啊，重點清晰詳細地討論技術概念，即使是複雜嘅想法咧，都可以容易易懂啦，吸引人嘅方式表達，使用直接語言同埋個人日事嚟與讀者建立關聯。OK， 好啦，咁我就可以咧喺呢度改我個名先啦，例如改 Renus 啦，咁我就儲存咗佢啦。好，儲存完之後咧，頭先係 setting 嚟訓練嚟嘅啫，咁而家咧就重新再highlight 嗰段冷冰冰嘅文字啊，再去撳多次呢一個 Magic Switch 啊，即係魔法文案工具啦，變更口吻，揀翻自己頭先創建嗰口吻，咁佢就會做一個生成噶啦。好啦，佢搞掂啦，咁我哋望下先嗱，呢一段係本身嗰段啦，嗱佢就唔係用口語幫我寫嘅，咁但係都叫做親民咗一件事啊。我哋讀一讀啊，人工智能你知道係咩嚟嗎？用我哋日常嘅話嚟講呢，就係令到機械擁有像人一樣的智慧，這就是我們通常所說的 AI， 也就是機器智慧。其實這種智慧不是天生的，而是我們用電腦程式來實現的。你可能會問，這種智慧系統真的能實現嗎？我們怎麼去實現呢？這就是我們正在研究的問題。而且你可能不知道，隨着醫學、神經科學、機械人學同埋統計學嘅進步咧，人工智能甚至有可能會取代我哋一啲工作添。你覺得這可能嗎？幾好啊嘛！咁從此咧，即係如果你成日都要寫嘢啦，但係入邊又包含好多一啲硬掘嘅一啲資訊啦，一啲 information 啦，咁佢就可以幫你咧重新寫過，變成一個有溫度嘅文章啦，就唔會係咁冷冰冰硬資訊咁樣啦。咁留意翻啦，呢一個功能咧係要 Pro 嘅用戶先會用得到嘅。而我今日咧仲想介紹多一個關於 AI Motion Graphic 嘅工具啊。咁 Motion Graphic 咧一直以嚟咧都係 AI 係比較難以去複製嘅類型之一啦，因為咧佢係包含咗好多好微細嘅細節嘅。咁如果講一個 logo 嚟講咧，如果你想將佢變成一個 motion graphic 一個識喐嘅 logo 咧，你唔靠 AI 嘅做法係會將個 logo 嘅唔同嘅 layer 去拆件啦，然後咧就放入 After Effect 啦，逐個 layer 咁樣去整喐佢啦。咁而做到靚咧，其實都幾花時間嘅。嗱，但係呢個咁花時間嘅工作咧，AI 咧都嚟緊會幫我哋實現埋啦。咁 logo motion 咧就係
係一個未推出嘅新工具啦。基本上你只需要 upload 你嘅 logo 俾佢，然後咧佢就會幫你個 logo 變成一個識喐嘅 logo 啦。咁而呢個工具咧，暫時咧仲係睇落介乎係一個 drag and drop template 啦，同埋一個自定 parameter 嘅之間嘅一個工具啦。咁對於一啲可能完全冇接觸過 motion graphic 嘅人嚟講咧，可能咧就唔係太 user friendly 啦，一開頭嘅時候。但係我自己咧就其實比較中意一啲自定程度可以好高嘅工具啊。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好有要求嘅話咧，你可能你個腦有晒畫面啦，好想呈現接近你腦入邊諗緊嘅嘢嘅話咧，太過 user friendly， 太過易用，撳幾個掣就搞掂嗰啲咧，嗰啲工具係方便嘅，但係咧就未必做到你嘅要求啦。好啦，以上呢就係我今次為大家帶嚟嘅 AI 資訊啦。今次講住咁多先，大家如果有邊方面嘅 AI 資訊想我講下，想我留意下嘅話呢，歡迎喺影片下面留個言俾我，話俾我知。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得閒嘅話就留個言俾我，咁你就唔會錯過任何最新嘅科技資訊啦。好啦，下次見，拜拜。